教學、學科教學同埋主題教學呢兩個就係教學模式啦。我認為有主題教學嘅，因為首先啦，學科教學咧而家係比較注重知識啊、好多考試啦、好多測驗啦，但係其實好多時最後可能大學咁樣啦，都有佢哋嘅實習嘅。點解係實習咧？就係因為將啲知識應用喺生活之中，應用喺工作之中。但係依家我哋一開始就喺呢個學習模式之中，就擺咗喺工作之中咧，咁會更加可以有利到我哋嘅學習嘅。而家如果啲跨單元嘅學科學習咧，喺每科目嘅下邊，係可以好即係咁將我哋依家嘅一啲應用科學啊，應用喺自己嘅專科嗰樣嘢咧，更加好嘅點樣之下點樣之中，點解同多咗之後學習，或者再去多咗多咗。係咪？而我就認為咧，喺學科教學同主題教學方面咧，主題教學係對主題教學呢個教法係對學生係更加有效嘅。首先咧，就學科教學咧，就係其實係好割裂咁樣將好多唔同嘅知識啊，好割裂咁樣分開咗啦，咁樣令到學生其實係好難咁樣有效咁樣運用到呢個知識。而我哋而家睇翻喺現今社會裏邊咧，其實每一門嘅主題啊，或者一啲要用嘅事物，其實都係要運用到唔同學科嘅知識嘅。而往往咧，學科教學咧就係令到啲人好難咁樣將唔同嘅知識組合埋一齊運用啊。所以佢哋一開始例如出到去社會咧，面對要做一啲嘢，例如可能要做報告，可能佢哋就會開始覺得有啲驚或者冇乜經驗嘅。而相反喺主題教學咧，因為佢哋冇咗呢個科目嘅限制，所以能更加有咁運用到嘅知識。好，咁今日我哋要咁討論下學科教學同埋主題教學邊一個對學生而言較佳啦。咁我就認為咧，學科教育咧教學咧係比較好嘅。咁我就會從以下即係幾方面去講啦。第一就係學生嘅特質啦，第二啊就係同日常生活接軌一個程度啦，第三個方面程度，第四同學去吸收嘅程度，同埋第五佢哋要學嘅嘢。咁就呢幾方面嘅教育時候咧，係主題教育咧都係就相對咧係咁樣比較係同學科教育走上嘅。咁點解主題教育走上嘅咧？我講咗先啦。咁其實有嗰個同嗰個方面程度咧，其實即係老師同埋學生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聯繫㗎嘛。咁其實方便嘅老師亦都即係等於幫助到學生嘅。咁但係然而你主題教育，因為你冇一個比較即係同整合嘅冇一個特定嘅要求，咁對於老師嚟講可能會比較辛苦嘅。咁即係相對而言，對於學生嚟講都比較不利啦。第二就係即係對於學生我同我同學都一樣啦，都係提到主題式教學係對學生有幫助啲嘅。因為我覺得咧，主題式教學係比較現實同埋實際啲啦，因為呢啲學習知識上面咧都係應用喺日常生活入邊啦，都可以喺生活中應用啦，而且仲可以激發佢哋嘅創意思維。因為佢哋唔會好似學科教學咁樣啦，有一個特定嘅框框要我哋死記硬背啦，咁就會令到第時我哋可能遇到一啲唔同嘅困難嘅時候，就會搞到我淨係識得用呢一個方法，但係唔識轉彎嚟去點通呢樣嘢。所以我覺得其實主題式教學係比較對而家嘅學生係比較好。聽完四位同學嘅講法咧，其實我哋唔係發現一樣嘢，就係話無論學科教育啦，定係主題嘅教學咧，對於學生嚟講都各有好處。但係其實咧，我哋其實不如唔好咁非黑即白咁樣諗，究竟係單純學科教學好啊，定係單純主題教學好？事實上，坊間入邊有一種講法咧，叫做博雅教育。博雅教育嘅意思咧，就係話一種先博然後雅嘅精神。亦即係話啦，當呢班嘅學生喺小時候啦，例如話喺小學啦或者係初中嘅時候咧，我哋先俾佢一啲咧主題嘅教學，即係唔同學科嘅知識咧，都能夠學到啦，透過日常生活嘅方式。然之後啦，發現咧佢哋喺某一方面咧係比較擅長或者比較有興趣嘅時候咧，佢再作出咧一啲雅嘅教育。呢條雅嘅教育咧，雅嘅教育嘅意思就係話，等佢喺嗰方面嘅專長去專精發展嘅時候，就好似剛才大家各位同學所講啦。有學科教育所講緊話，令佢專注一啲啊，令佢方便一啲等等嘅好處。咁所以啦，對於一個學生嚟講，我認為咧係先廣博，亦即係話主題教學，最後啦雅嘅教學，亦即係話學科嘅教學咧，咁樣對佢哋嚟講先係
家嘅教學法。可以之後。咁或者等我再講下點解今日呢個嘅主題教學同埋學科教育咧能夠相輔相成啦。事實上就係話咧，如果我哋要做到好似三個同學咁樣講啦，方便老師、方便學生啦，而且咧能夠令到佢哋出到嚟咧能夠靈活運用知識等等啦。首先我哋必須要有一個知識嘅根基，而一個人咧出世嘅時候係一張白紙，點樣令到佢哋有一個咧知識嘅根基嘅時候咧，嗰個知識根基唔能夠咧單純係集中喺某一啲唔同嘅學科嘅。咁所以咧，當我哋要學習一啲點樣去應付日常生活啊，或者最基本嘅一啲思維嘅時候咧，日常方面以日常生活嚟去分類啦，分唔同嘅事項、分唔同嘅活動嚟學習咧，咁樣會係最好。咁所以細個嚟講咧，主題教學會比較好。但當大個嘅時候咧，每一個人咧能夠做晒所有唔同嘅崗位，例如話今日講一個律師要學嘅嘢，同一個醫生要學嘅嘢已經好唔同，嗰個人能夠學得晒。咁所以啦，如果我哋今日以翻日常生活嘅事件嚟去分呢個嘅學科啦，就例如話我哋今日講有病人，咁佢有啲醫療事故咁樣，咁你要學嘅可能係點樣醫翻我呢個病人，亦都要學嘅係一啲法律上面嘅知識。咁但係每個人可以學晒兩科咁專門嘅科學嘅，咁就係呢方面咧，我哋用學科教育比較專精比較好嘅。聽第二個同你咁講啦，咁其實我諗法，我話覺得你所講嘅係應該好似係話嗰個人對自己本身有咩興趣，咁就可以隨住自己嘅興趣去學啦。咁我覺得咁其實同主題教學都可以包埋佢學科教學上面嘅喎。咁因為咧主題教學入邊咧，咁佢話係冇任何科目嘅限制啦。咁就譬如可能有陣時我哋喺學科教學上面嘅一啲中文嘅有啲文化嘅知識啊，可以令到即係透過一啲古人嘅品德上面嘅故事嚟去培育翻我哋而家嘅學生嘅品德啦。但其實我覺得主題教學方面咧，佢哋都可以咧喺從中應用到，因為無論喺佢哋一齊學習成個氣氛之下，同佢哋人際關係上面咧，其實都可以學習到呢啲品德上面嘅嘢。咁我覺得主題教學係可以包埋呢個學科教學上面咯。我都好認同4號同學嘅講法嘅，因為始終喺個主題教學咧，其實係更加靈活啦，令到啲學生其實更容易涉獵到唔同嘅學科，而同時咧，其實亦都可以藉住一個主題，令到學生更容易係吸收唔同學科嘅知識嘅。而我哋睇翻其實呢個學科教學咧，喺呢個根本上就比較個別咁樣將個知識將個知識好各地咁樣分開唔同嘅科目咧，其實更加唔會具有效率。而呢個學科教育其實睇翻，其實根本咧就係喺就源於呢個普魯士好似之前普魯士嘅教學啦，其實就係為咗更加快咁樣培育一啲人才咧。雖然其實咧佢就好具有效率嘅，但係實際上咧佢培育出嚟嘅人才更加就係有知識，而我哋係未必識得夠運用嘅。而喺現今一個知識型嘅社會係更加重視我哋點樣去運用呢啲知識啊，同埋點樣去投身呢個社會係更加面對困難咧，就係點樣靈活思考啊，啲社會所講佢會唔會面對到啲困難識轉啊咁樣。所以其實主題教學咧，其實更加令到學生咧係更容易去解決到呢個困難嘅。我諗大家咧可能有少少偷換概念，因為咧我哋今日係講緊一啲教學法啦。咁教學法當然咧唔會話所有嘢咧都淨係學科教育啦，亦都唔會所有嘢都淨係主題教育。但我哋睇緊嘅就係邊一種教學法為主嘅話，嗰種嘅教手法我哋就叫係嗰一個科目啦，或者嗰個年代嘅教學法。咁其實我哋見到係乜嘢咧？如果各位同學所講咧，就係話喺一個嘅學科教育之下啦，有一啲嘅分唔同嘅主題，咁大家能夠靈活思考，或者諗下點樣去實習咁樣啦。咁其實呢種嘅方法咧，喺學科教學之下咧都會有出現嘅。咁但係其實兩者最大分別仲有乜嘢咧？就係話喺分科目嘅時候，究竟我哋係以例如話中英數咁樣分啦，定係以日常生活入邊唔同嘅會應付到嘅唔同事項嚟去分嘅？咁事實上咧，各位同學所講咧就係話大家都同意咧，就係學科教育會更加有效率啦。咁但係只係擔心緊有冇一啲基本嘅運用嘅一啲嘅技能啦，或者一啲基本嘅知識咧，係嗰班嘅學生唔能夠掌握得到。咁所以咧，剛才我所提出嘅嗰個嘅教學法咧，就係乜嘢咧？就係其實現時美國同埋芬蘭都用緊，雖然佢哋喺主要嘅時候係用緊主題嘅教學法啦，但係其實佢哋上到大學嘅時候，亦都係我哋所講嘅高等教學啦，都係用緊翻呢個嘅學科教育嘅。例如話，如果你想去英美加升學嘅時候咧，你喺大學入邊你唔會修讀一科咧叫做例如話去呢個嘅花園種花科啦，但係你會收到一科乜嘢咧？你會收到心理學啦，你會收到醫學啦等等。咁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呢個嘅學科教學嘅一個分門別類嘅方法啦。咁所以我認為先博後雅嘅精神先係最好嘅。咁我就好非常之即係對呢個睇法有少少意見啦。咁其實你所講嘅博雅教育咧，亦都係即係先用一個主題嘅教學，再用一個學科嘅教學。咁
我就講一講主題教學先啦。咁其實主題教學冇錯係一個比較即係可以激發到創意，亦都其實係亦都可以對於日常生活亦都好似你話齋啦。咁亦都係即係會有好大嘅幫助嘅，因為係相通㗎嘛。咁但係我又想問一點咧，就係咁方唔方便去溫故知新咧？咁你主題教育係啊，但係可以即係可以有一個即係好廣泛嘅對於日常生活有好大嘅接觸，但係其實對相對嚟講，俾佢哋溫習嘅時候可能會比較難，可能會比較困難。會唔會即係因為分散咗啊？我要點樣將翻啲零碎嘅概念去聯繫翻咧？咁樣係啦。回應翻三個同學嗰個啱先講呢樣嘢啦，佢話想將個識溫故知新咧，其實好多時主題教學係將嗰樣嘢用咗係自己生活嗰時啦，變咗習慣變咗成自然啦。好多訓練都係將訓練習慣同自然係唔需要再做，要用到身體嘅自然去做。好似你工作上邊好多方面都係將主題教學已經可以將呢樣嘢學習到自己嘅習慣啦。變咗好多樣嘢係學科教學係做唔到嘅。其次啦，主題教學係俾科教學者係可以將自己興趣好似以前講過啦，可以將佢嘅興趣訓練自己嘅興趣嘅時候，將學習到自己嘅興趣嘅時候咧，佢就可能答到啲專科啦，就會比較有興趣更加好。又或者我同佢同學咧諗法有少少出入咧，就係我認為所謂嘅學科教學咧，就係令到即係佢都有講到話香港、台灣都會用呢個教學嘅方法，咁就其實喺呢啲教學方法就係將所有唔同嘅範文都要學生背啦，令到佢哋咧做到好似講我咁樣一些一樣啦，但係相反主題教學咧就好似美國芬蘭咁樣咧，佢哋可以自由度大啲啦，咁我覺得主題式教學呢樣嘢咧，可以咧令到學生咧會明白乜，而其實我哋讀書嘅意義係為咗啲乜嘢？但係我反而覺得好似香港同台灣而家咁樣運用呢一個嘅教學方法咧，就會彷彿好似失去咗佢哋學習嘅真正意義，即係真係求學係真係求分數咁樣嘅感覺啦，就好似即係而家香港嘅中學咁樣咧，佢哋每一個人佢哋嗰種氣氛係好高啊，好高競爭，為咗要爭嗰少少嘅大學名個位咧，佢就會有一種好功利好即係好不擇手段咁樣嘅感覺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好似用主題式教學嘅話，咁其實我哋學習呢啲可以好實用應用喺生活上面嘅，其實就係為嘅就係可以喺未來社會做翻一個有用嘅人啊嘛。但係反而呢啲學科教學呢啲咁普通嘅教學咧，咁會令到我哋咧反而會俾人認為係一種輸蟲，因為我哋可能會每一次同人傾偈嘅時候會攞好多例子去同人傾偈㗎嘛。所以我覺得主題教學係真係會好過學科教學。或者我哋會唔會先可以講翻就係因為有一個概念性嘅問題，就係話今日咧其實學科教育同主題教育，如果好似小學堂咁樣區分嘅時候，我哋之後嘅討論係冇意思。所以或者我稍作少少嘅澄清先，就係話，因為咧學科教學咧就唔係講緊話死記硬背，之後拼翻同一樣嘢就冇出嚟，呢個並唔係學科教育嘅嗰個定義嚟嘅。學科教育純粹就係講緊咧點樣以按科嚟去教學，而唔係按主題去教學咁樣。咁所以如果咧我哋去胡亂套上一啲咧係倒模嘅模子嘅一啲模子俾呢個學科教育去帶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對學科教育嚟講係唔公平嘅。咁其實如果我哋咧唔單純流於表面或者理論上咁樣睇，我哋可以好現實咁樣睇。實際上咧，我哋細個嘅時候咧，爸爸媽媽點樣教我哋，其實都係由主題教育發展啦。例如話行出去馬路，見到紅綠燈嘅時候就會教我哋唔好衝燈啦。例如我哋見到垃圾桶就會教我哋唔好亂拋垃圾啦。呢個我哋係咪有一科叫法例之後教我哋咧？都唔係。咁所以其實小時候咧，我哋通常係咁樣主題教育法。但係上大學嘅時候咧，正如我剛才已經再三提過啦，到大學嘅時候我哋係真係分咗唔同嘅學系啦，我哋讀唔同學科嘅時候，呢個就正正係學科教學啊嘛。咁所以其實如果針對翻呢個咁嘅現實情況嚟講咧，事實上就係世界上面每一個國家都係用緊先博而後雅嘅呢個咁嘅精神嘅時候，其實究竟佢嘅問題出自喺邊度咧？咁其實我都冇非常之即係理解呢個講法啦。咁但係即係你都係認同翻呢個嘅用主題教學係對於學生而言較佳啦。咁但係我亦都想補充一點，就係主題教學咧，其實亦都某程度係取決於老師嘅質素。即係老師嚟講，佢可唔可以即係能夠即係做一個好深入嘅統整，有一個有效嘅統整，而去做一個適合嘅主題去教學生，係即係先至咁樣先幫到佢。但係如果亦都就4號同學所講，
係啱啱喺香港其實好明顯係做唔到嘅，所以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我就覺得如果即係咁樣，不如就學科教育對於學生以前好，繼續。好。